好多癌症係慳出嚟噶。以下呢3個習慣咧，一定要改。第一，慳錢唔買新鮮嘅蔬菜水果，腐爛咗唔新鮮嘅蔬果咧，有大量嘅霉菌，係嚴重嘅致癌物。就算你將發毛嗰部分切走咗咧，都冇用噶，因為啲毒素咧已經滲晒入去食物入邊噶啦。第二，慳住食。我哋由細到大咧都俾人教唔好浪費食物，食唔晒嘅嘢咧要打包雪起嚟，下一餐再食。但係隔夜嘅飯菜因為氧化咧會產生大量嘅亞硝酸鹽，長期食落去好容易搞到腸胃生腫瘤噶，甚至乎引發胃癌。第三，慳情緒，情緒壓力大咧會影響免疫力，唔好成日將自己困喺一個低情緒入邊，長期咁樣真係會屈到病噶。記住要吸收正能量，俾自己嘅情緒咧揾到個出口，適當嘅時候要放鬆自己。如果你想知道我防癌嘅秘密，留言健康，我會同你分享我嘅解決方案㗎。